大家好，星期二得到，今日係2022年1月2號，星期日咧。嗱呢節咧，我哋會搞新意思，我哋用變聲器變一次聲俾大家聽下。嗱好啦，我哋咧要同大家講講國情啊。嗱呢個國情咧，其實係好重要一個指標嚟嘅，就係一個好強烈嘅信號。人民日報同埋解放軍報同時就發文強調一樣嘢，強調咧要發揮好黨內法規，喺維護黨中央集中統一領導、保障黨長期執政同埋國家長治久安方面嘅重大作用。嗱，咁2日之後咧，《人民日報》發表文章，向全黨喊話，要求團結成一塊堅硬嘅鋼鐵。嗱，呢個咧，我哋咧都見到啦，出邊咧都有好多報道。嗱，不過最先報道嘅就係阿波羅網。嗱，咁佢咧提醒咗我哋一樣嘢，中共越係強調嗰樣嘢咧，就越係冇嘅。咁嘅意思係乜嘢咧？當然咧，發揮好黨內嘅法規，意思黨裏面嘅人通常都唔會遵守法規。而維護黨中央集中統一領導，即係話黨中央裏面嘅領導咧係各懷鬼胎。好啦，保障黨長期執政同埋國家長治久安方面嘅重大作用，意思即係話佢哋好擔心佢哋嘅國家冇辦法長治久安，同埋冇辦法咧係共產黨長期執政。嗱，呢個係一個真實話。跟住最緊要係乜嘢咧？要求團結成一塊堅硬嘅鋼鐵。意思即係話，而家佢哋咧係各懷鬼胎，唔單止唔團結，一盤散沙，而且咧仲係十分之脆弱。呢個咧先至係成個呢個新聞嘅重點。嗱，咁我哋咧要同大家分析下佢哋點樣唔團結法。因為咧，習近平其實呢幾年嚟咧，佢做咗好多倒行逆施嘅嘢。嗱，但係佢做完呢個倒行逆施嘢咧，就有一啲其他政策出台咧，係同佢嘅講法係相反嘅。好啦，咁我哋咧喺詳細講之前咧，記得支持綠部曲，撳 like 點擊廣告，建設性留言，社交媒體 share 通擊5毛，訂閱我哋嘅 Patreon 同埋星期二新聞集團呢個第三後備頻道。月費贊助。我哋仲已經開埋溫部同埋呢個 YouTube 嘅會員頻道會員制啦。如果大家咧係想 join 嘅都可以 join 埋我哋嘅會員嘅。嗱，我哋咧亦都會不定時就錄一啲咧係喺 YouTube 唔方便出嘅片例如講美國嘅深層政府呢啲民主黨左膠又或者啲講有關啲呢個叫做咧豆苗嘅嘢咁樣因為有啲比較敏感嘅啲嘢咧，其實 YouTube 係出唔到嘅。嗱，我哋從呢個內部中共嘅內部嚟睇啦佢嘅分裂係比出邊嘅想象中更加嚴重。因為以往都未試過咁大力度出到《人民日報》、《解放軍報》兩份報紙，兩份重要嘅喉舌，係要求團結成一塊堅硬嘅鋼鐵。意思即係話而家黨裏邊一盤散沙，而且黨內嘅分歧好嚴重，嚴重到係互相敵對。佢哋咧，中共有2種矛盾，一種叫做人民內部矛盾，一種叫做敵我矛盾。而家國家係咪已經由佢哋兩派，即係以習派習近平為主嘅習派，加上咧一啲黨內嘅元老為首嘅一班反習派，已經變成咧敵我矛盾咧？佢哋已經唔係人民呢個內部矛盾啦。究竟係咪咁嚴重嘅分裂咧？好啦，我哋睇埋解放軍報。因為解放軍報喺第2版嘅強軍論壇嘅欄目亦都發表咗一篇同人民日報嘅標題一模一樣，內容係唔同嘅文章標題一樣，但係內容唔同好啦，團結成一塊堅硬嘅鋼鐵。同一日，求是咧亦都轉發咗解放軍報呢篇文章。淨係講呢個解放軍報呢篇文章咧，佢嘅標題一樣，但係內容唔同，呢個就係先至係最大嘅矛盾處啊！你諗下啦，呢個咧似唔似一個中國各自表述啊？喂，《人民日報》嗰篇文章同你解放軍報篇文章係唔同嘅，跟住求是網咧跟咗邊啊？企咗邊啊？企咗係解放軍嗰邊。好啦，我哋另外講翻下中共嘅央視網咧喺22號又轉發咗《學習時報》一篇文章，喺黨嘅旗幟下團結成一塊堅硬嘅鋼鐵。
嗱，咁啊，其他嘅呢個咧叫做後線啊，例如光明網啊、法制網咧，亦都先後轉發咗呢篇文章。好啦，我哋讀一讀《解放軍報》呢篇文章。嗱，佢嘅開篇咧第一句説話就係保證黨嘅團結，係統一係黨嘅生命，要求呢個部隊各個領導官兵嘅心要往一處想，勁要往一處使，即係啲力度向嗰處去打。自覺做到思想上更加統一，政治上更加團結，行動上更加一致。呢個出現呢，係清晰反映咗乜嘢呢？係軍隊裏面出現咗好大嘅問題，軍心不穩。軍隊裏面出現咗好大嘅分裂。如果唔係，唔需要解放軍報不斷強調呢樣嘢，而所有嘅呢啲咁嘅網全部都要轉載，因為佢覺得解放軍裏面係有機會內亂。嗱，咁啊，中共軍報之後證實咗呢一點啦。文章繼續講，佢話仍然有個別嘅黨員幹部對國之大者不關心，對政治要求、政治規矩、政治紀律唔上心啊，對各種問題嘅政治危害性唔上心，對貫徹落實黨中央嘅大政方針亦都唔用心。呢啲唔關心、唔上心、唔用心、唔走心，講到底就係政治意識唔強、政治敏銳性唔高嘅表現，亦都係黨嘅團結同埋集中統一領導嘅大敵。即係點啊？即係佢哋對於習近平嘅人唔放喺心上不特止，直情係去到藐視嘅地步。嗱，呢個講法亦都顯示中共軍隊有啲人開始躺平。嗱，唔單止躺平，甚至乎出現咗一種消極嘅抵制。嗱，因為當時以中由呢個江澤民呢個統領嘅軍隊雖然係以貪腐治軍，但係成個軍隊個個揾到食個個係個袋有錢嘅，所以軍隊裏面即使係腐敗，但係佢哋係對江派人馬或者對江澤民係好感恩，因為個個都揾到錢。喺佢手指罅流落嚟，個個豐衣足食。呢個同當年呂樂一樣嘅，佢只係一個沙展，但係竟然係全香港警察聽佢話，因為點解個個跟佢揾到食嘅嘛？係咪？警務處長都要聽佢講。嗱，咁啊，江澤民當然唔單止係沙展啦嚇，江澤民嘅年代個個悶聲發大財包括軍隊，包括商界，包括紅二代，個個發達，有佢。而且仲有個曾慶紅太子黨黨魁，令到所有嘅太子黨都照顧得無微不至，個個有一份嘢撈，係嘛？個個都可以下海從商，每人都可以揾到佢自己嘅錢。所以到而家都好啊，即使江澤民已經係離任咗咁耐，佢仲係牢牢咁樣掌握住中共裏面嘅軍隊、商界、政界。當然習近平上咗台之後，當然係對呢啲咁嘅現象係好嬲，覺得哇，你條撚樣係嘛？成個國家、成個黨國俾你腐敗晒啦、腐爛啦，全部爛晒啦。問題就係習近平一上台就開始大力嘅整治啲軍人嗰啲軍頭換完一批又一批，房豐輝、張楊吳勝利一個一個俾佢鬥到，唔單止徐才厚、郭柏雄呢啲軍老虎，咩谷俊山咁樣，一個一個俾佢打低。出嚟都唔特止，佢仲將呢個5大軍區就改成叫做7大軍區就改成5大戰區北部、東部、南部、西部、中部5大戰區，以前嘅嗰啲全部取消晒，跟住仲將呢個總裝同埋總後就合併，因為大家都係各自揾食，喂，裝備部同後勤部咪一樣同一樣嘢嚟嘅係嘛？即係以往就架床疊屋，好啦。佢哋就將佢合併，喂，咁你諗下啦，以前大家都各自去揾食，而家你斷我哋米路，個個都唔妥習近平，所以軍隊裏面出現咗種躺平，因為揾唔到食啦嘛，開始揾唔到食不特止，仲有機會要上身，仲要俾人拉，又要鎖，又話要拉，又話要鎖，跟住軍裏面嘅比較有名望嘅人又俾習近平搞，例如呢個劉源共和國嘅國家主席之子。另外就係又係姓劉亞洲最近盛傳佢都俾人拉埋。劉亞洲又係另一個國家主席
嘅女婿啊，呢、個叫做李先念啊，國家主席啦。當然咧，李先念做國家主席嘅時候咧，當時已經係虛位噶啦，冇實權噶啦。但係咧話晒都係國家主席，而且李先念係將江澤民推薦俾呢個鄧小平嘅人，所以咧佢喺呢個江澤民年代都係好吃得開。當然劉亞洲亦都吃得開啦，係咪？好啦，習近平一上台，一個個呢啲咁嘅太子黨逐個搞。嗱，以前咧佢支持佢嘅人諗住咧有個習近平呢個紅二代太子黨喺度啊，由佢咧去代表我哋嘅利益。原來佢上台係要破壞呢班人嘅利益，所以咧就將所有嘅紅二代、太子黨、官二代，包括埋團派、江派，連埋軍方所有人集中晒喺習近平嘅對立面。嗱，解放軍報呢篇報導咧，亦都係好明顯話俾大家知，而家解放軍對於習近平嗰種不滿啊，已經係出晒面㗎啦。所以咧，對於習近平嘅每個指令，對於佢嘅形象，對於佢嘅方針係漠不關心，甚至乎係唔放在心，直情咧睬你都生芒果。嗱，呢樣嘢咧係變咗咧，我哋見到軍隊啊，其實係中共最重要嘅元素。每一次政變，如果冇軍隊嘅支持，基本上係一定失敗嘅。佢當時可以輕鬆解決徐才厚、郭伯雄，係因為佢得到胡錦濤嘅支持，得到江澤民嘅默許啊。因為咧呢個叫做周永康，好啦，做得大住啦，跟住徐才厚、郭伯雄呢兩個咧，亦都係同周永康有勾結啊，做實咗佢哋咧政變嘅呢個罪責，所以要搞佢哋。但係而家咧出現咗一個唔同嘅變化啦，呢個變化係乜嘢咧？就係所有人你都搞晒。喂，我哋嘅利益你繼續剝削喎，你唔係維護我哋利益喎，你係不斷咁樣去搞鳩我哋，不斷喐我哋嘅利益，將我哋嘅嗰啲肥豬肉全部都攞走晒啊！點會唔反你台咧？所以咧，解放軍入邊係一個最不穩嘅因素，亦都係嚟緊習近平喺20大能唔能夠連任嘅最重要元素。如果軍隊開到聲唔支持佢連任，又或者開到聲要求跟翻制度，咁習近平就連任唔到噶啦。因為只要佢講一番說話出嚟，我哋堅持咧要集體領導制，堅持咧要跟翻黨裏面嘅一貫行之有效嘅呢個人事升遷啊，七上八下，咁樣你習近平點做落去嘅？所以咧，習近平嚟緊其實都面臨一個好大嘅問題啊！可唔可以團結成一塊堅硬嘅鋼鐵咧？梗係唔得啦。係咪得嘅就唔使成日強調啦？好啦，咁呢節咧嗱，我哋暫時分析到嚟呢度先，嚟緊會再同大家咧探討。呢次時間講住咁多先，希望大家咧繼續訂閱我哋嘅後備頻道啊，呢個星期二新聞集團，同埋咧 join我哋 Patreon啊。咁啊，如果有能力嘅月費贊助埋我哋啦。呢節時間講住咁多先，拜拜。